上一集嗰個星兒老師呢，依家原來自己開咗一個新嘅工作坊啊，咁佢係邀請我過嚟試一試啦。咁上集大家有啲人話，即係星兒年紀好似比較大咁樣，但係我想講呢，即係你找龍筋呢，就唔同一般九二係要揾啲靚女後生嘅，係咯，都要學一啲手法啊，而唔係話一般出面九二場嘅普通技師嚟嘅。咁原來呢，我上次講呢，即係我本身係做開598呢個 plan 啦，咁就係80分鐘，咁啊最後係會幫你釋放埋嘅。咁原來呢，你做698嗰個698嗰個呢，就會多啲呢個調情嘅部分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多啲嘢玩呢，就可以試下698。但係我今次都係會做598呢一個嘅。咁啊試一試佢咩料先。咁啊呢啲係比較有治療嘅功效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本身咧找龍筋咧有呢啲功效嘅，都提升啊強度啊、男士強度啊、硬度、持久度，調呢個 X 生活啦，自己配翻個字落去改善 X 能力啦，咁啊暢通經脈啊、舒緩補腎添金啊，咁啊都係總之係幫助男人嗰個性能力咧有所提升嘅。咁啊古法找龍筋。咁其實我平時按完呢，咁我都會覺得呢，我之後譬如釋放嗰陣時候，我係會暢通咗。即有陣時呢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就係想釋放嗰陣時，可能釋放完第一次呢，好似仲有少少未出喎咁樣。但係呢，你譬如保健完之後呢，你嗰一排啦，你會係一下子就釋放晒出嚟咯，即係就唔會話斷斷續續，仲有想出咁樣咯。成個即係嗰個血脈啊，嗰個可能通道啦，成個通道俾佢打通咗，咁啊都幾有用嘅。所以定期都要保健下，作為男士係咪？好好愛惜自己。咁最緊要呢，就有呢個一次性嘅毛巾同埋底褲啊，咁啊呢啲最基本嘅設備佢哋都有噶啦。咁成個場嘅環境就好有屋企嘅感覺。咁呢一間咧，師傅嘅手法真係好正宗。我有問佢哋，即係佢哋都話係泰國嗰邊特登學翻嚟嘅。一開頭啦，佢就會幫你首先都會按鬆下個身先嘅，按身體嗰 part 咧就已經 feel 到好舒服啊！即係個手勢啊，即係同你平時推入咧係兩種感覺嚟嘅。佢嘅手勢係比較特別，同埋按嘅位咧，你會 feel 到係啱啱好啊！咁跟住啦，咁喺按鬆完個身之後咧，就去到幫你開始按龍筋嘅部位啦。咁龍筋嗰度咧，點解我話出面好多呢啲找龍筋嘅變得呃人咧？其實咧前線嗰個位咧，你一定係要手指伸到入去菊花入邊，咁你先按到個前線嗰位。即係有啲其他嘅頻道，可能怕嗰啲找龍筋咧係痛到嗌生嗌死，咁又未去到嗰種嘅，即係我覺得大家又冇需要咁驚。咁總之咧，定期保養我都覺得好緊要。咁我都會 keep 住2個禮拜咗去一次啦。咁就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試下找龍筋嘅話咧，就可以喺下邊咧留言區同埋描述欄嗰度，我都會放低佢嗰個微信嘅，咁你哋就自己聯絡，記得約時間啊，唔好自己慢中上嚟啊！如果唔係，到時要等都冇辦法。咁啊，今集內容係咁多先。